Hello，大家係花，今日相對濕度係85%啊！相信大家最近除咗忙住推返部抽濕機出嚟，忙住抽水又倒水之外呢，仲忙緊物色一款持久又方便嘅底妝產品。因為最近我已經陸陸續續咁收到大家嘅 DM 啦，一出到街就溶妝點算？一到下晝兩邊鼻翼就出晒油，點算？天氣真係好潮濕，化咗妝冇耐咧就恍如無物，溶鬼晒，點算啊？你睇我今日專家咁樣呢，就係想同大家介紹兩款好適合我哋春夏潮濕天氣用，又持久啦，又貼膚啦，遮瑕度、完整度都非常之好嘅底妝產品。話說 Estee Lauder 嘅 Double Wear Foundation 咧，一直都係佢哋嘅人氣王牌產品啦。我好耐之前咧都有同大家介紹過啦，大概就係我啱啱拍片早幾年嘅時候咧，已經同大家推介過噶啦。佢嘅遮瑕度啦，同埋佢嘅持久度都係非常之好。但我居然一直都冇試過佢另一件王牌產品，直到上年年底我終於第一次試咗佢啦，就係呢盒方形嘅 Soft Glow Matte 無瑕無光氣墊粉底。佢嘅遮瑕度咧，真係我試過咁多款 cushion 入邊咧數一數二啊！我今日呢個底妝咧就係用咗佢噶啦，超方便啦，無瑕啦，又可以做到個咁貼膚嘅效果，基本上同佢嘅粉底咧係冇分別，一樣咁好。最近我仲收到埋佢原型呢盒 Second Skin Blur 輕透油霧氣墊粉底，兩款嘅妝效有少少唔同，但係出嚟一樣咁正。今日呢條片呢，我就會一次過試晒呢兩盒嗰相，睇下佢哋有啲咩分別，適合去咩場合，同埋我仲會帶妝實測10小時，睇下10小時之後持妝情況啦，同埋最後嘅妝效如何。方形呢盒 Double Wear Soft Glow Matte Cushion 又名極限氣墊粉底啊！買嘅時候呢，佢一個 case 連埋兩個芯嘅 case， 連兩個芯售價420蚊，仲有 SPF 45啦，同埋 PA 3個加，夠晒我哋日常出門，幫我哋抵抗紫外線啦，同埋藍光噶啦。佢係 matte finish 得嚟咧，係帶點油霧嘅光感嘅，中高嘅遮瑕度，仲有全日控油、防水抗汗嘅功能。仲有我最近揀底妝嘅一個先決就係有護膚成分 Second Skin Blur。我琴日洗完牙咧，有啲音仲難發。原型呢盒係 Double Wear Second Skin Blur Cushion， 聽個名咧都應該估到咧，佢嘅遮瑕度相對係會低啲嘅，冇啱啱方形咁高啦，我覺得係屬於中度啦。佢係更加適合用嚟打造日常比較自然，好似 Second Skin 妝咁嘅底妝，少少 matte 油焦嘅 finish。呢盒咧就係 SPF 25啦，同埋 PA 3個加，一樣420蚊咧，係有一個 case 連埋兩個芯。我會先用方盒試一邊面俾大家睇先嘅，而家大家可以認住我面上面啦。我眼底嘅位置咧就加咗少少三文魚色去調色啦，有啲斑斑點點啦，跟住咧呢兩個位唔知點解紅咗。咁着斑啲位置啊，嘴角啲暗沉嘅位置咧，完全係冇搽任何嘢嘅，大家可以認一認呢個樣先。先印3下，跟住喺呢個蓋嘅位置咧印翻勻循佢。通常啦，第一下就印喺呢個最需要遮着斑嘅位置啦，跟住下巴、額頭就可以印開佢噶啦。遮瑕度咧，真係我試過嘅 cushion 入邊咧數一數二地高喎。上面嘅感覺咧都係好輕盈透氣嘅，薄薄一層咧已經遮到我嘅着斑啦。但係我要將佢推翻勻循先。頭先嗰兩點紅點咧已經冇咗啦，同埋着斑咧都遮到778、66、77啦。如果需要嘅，想我遮瑕度再高啲咧，就可以再輕輕攞多少少啦，喺着斑呢個位再疊加。佢之所以可以做到24小時全日抗汗持妝咁持久呢，因為同樣咧佢入邊有佢哋最王牌 Double Wear Foundation 嘅同款獨家技術 Emissive Balance， 幫我哋鎖住個粉底之餘咧，同時可以吸附我哋面上面多餘嘅油分。入邊咧仲有雙重保濕鎖水技術啦，化妝嘅同時咧，佢仲會幫我哋注入透明質酸啦、甘油等等嘅。就算你全日要化住個妝咧，佢都可以幫你 keep 住護膚。頭先我輕輕再上多咗一層啦，你見到着斑嘅位置啲點點嘅，全部做到晒㗎啦。最欣賞佢咧就係佢咁高遮瑕度之餘咧，個質感你上面嘅感覺咧依然係好透氣舒服。佢係屬於精緻無瑕嘅底妝啊！嗰日係有約會啦，又或者係翻工需要開會啊、見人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用佢。如果想打造日常自然皮膚好氣色嘅效果咧，就可以用原型呢一下妝感咧，係更加自然有透光感。用法都係一樣，先按3下，再喺個蓋度印幾下，均勻咗啲粉底先，跟住就可以印上面啦。我哋又睇一睇個面上面嘅瑕疵啦，呢兩粒嘢仍然都喺度。先按面珠鼻隔離呢個位啦，再按額頭、下巴印開佢。佢入邊咧加入咗月光光學粒子啊，所以咧佢可以反射到啲好靚嘅油焦光澤感，好自然嘅，好似你本身皮膚就係咁有光澤咁靚，好似你天生阿媽生出嚟就係咁靚嘅 second skin 效果。如果有粗大毛孔嘅朋友咧，更加可以用佢，因為佢入邊咧仲加入咗唔同大細嘅超微細粉末啊，可以幫我哋 blur 走啲毛孔。通常都係鼻翼呢啲位啦，可以印多幾下，佢就可以幫我哋 blur 淡
令到個毛孔冇咁明顯。頭先啲紅色點點咧又係減淡咗，但係我想再加多層，輕輕遮多少少個雀斑同埋啲紅點。呢盒粉最吸引我嘅一點咧就係佢係 liquid to powder 嘅 formula， 即係你上嘅時候咧佢係液體嚟嘅。當你印開咗之後，等一陣咧佢就會變咗粉末粉狀，佢就會自行定妝，你唔需要再另外上碎粉去定妝噶啦。完成咗一邊嗱，佢而家咧已經 set 咗變咗粉狀啊！我哋攞張紙巾印一印，你睇下佢係唔會甩㗎，唔會揩到成張紙巾都係，幫我 hold 住咗個妝㗎啦。雖然咧佢係變咗粉狀，但係佢一啲都唔乾，因為咧入邊仲加入咗水凝底妝因子啊，可以幫我哋 keep 住個妝持久得嚟咧，仲好夠保濕。Hello， 今日會實測10個鐘，而家嘅時間咧就係10點47分啊。咁我今日就會帶妝10個鐘啦。我陣間會有個 event 去嘅，所以咧今日就化咗個全妝用嘅咧就係方形呢盒。今日真係有少少天陰，我冇開燈咧，見到幾暗，同埋真係好潮濕，極大霧啦。我連對面座山都睇唔到啊！而家個妝嘅狀態就係咁樣啦，定係完整噶啦？我思疑我陣間個睫毛同埋個頭髮應該都頂唔到，真係太潮濕啦。好啦，我哋陣間再見。而家時間係3點鐘，準備去 event 之前咧，俾大家 check 下個妝先。咁而家個妝頭先我望個鏡咧，基本上係完好嘅，冇甩過、冇溶過、冇出過油嘅，所以我唔攞紙巾印住啦。我哋最後10個鐘頭嘅時候，再用紙巾印下睇下咩狀態啦。而家就係咁樣，7點3完成咗我10個鐘頭嘅實測啦。大家可以望一望，唔好講少，原來我今日咧都行咗成8000幾步，又吹埋海風。而家個妝嘅狀態咧，我覺得非常之完整，喺鼻翼嘅位置多咗少少油啦。我哋又攞張紙巾印一印佢，睇下印到幾多嘢出嚟。不經剪接，真係冇咯，真係冇乜咯，少少啦，好少透明嘅油，搵到啊你。準備落妝之際，正好見到啱啱12個鐘，個妝嘅狀態，個頭都笠晒，真係。Hello， 而家係11點22分。呢個底妝呢，就係用咗圓形呢盒，因為佢係 liquid to powder， 所以今日呢個測試一天，我決定連碎粉都冇上，淨係喺眼底嘅位置落咗少少三文魚色去 tone 啦，畫咗眉，少少胭脂同埋有色潤唇膏，仲有喺眼尾拉咗少少顏線。佢係完全唔黏手嘅，自然光下個底妝就係咁樣。而家嘅時間係3點36分，4個鐘頭之後，整體個妝感呢，其實我覺得冇乜太大分別，冇變乾啦，係鼻翼兩邊呢出多咗少少油，其實呢邊都冇乜出油，係呢邊出得多啲。跟住呢個位置，因為我自己有少少敏感，啲甩皮嘅狀態，整體上就係咁樣啦。而家嘅時間係7點46分，喺完全冇上水粉嘅情況下，而家個底妝呢8個鐘頭嘅情況就係咁樣啦。因為而家天黑，所以我打咗燈。其實我自己望鏡呢，同啱啱4個鐘頭嘅時候差唔多，就係鼻翼呢個位置出多咗啲油。額頭呢啲呢，因為佢入邊有月光光學粒子，係反光嚟嘅，呢啲位唔係油嚟嘅。我試下熄翻睇，都係鼻翼嘅位置出咗少少油。我哋又攞張紙巾印一印。喺完全冇上碎粉嘅情況下，到底呢一個妝個持久度係點呢？好嗱，呢個呢就比起方形嗰盒呢，就會見到有少少粉喺張紙巾度，有少少油。再打翻燈俾大家望清楚，主要都係鼻翼兩邊，完全冇補妝冇上碎粉嘅情況下 keep 到咁。相比起出油咧，其實對於乾肌嚟講 liquid to powder 嘅粉底咧，更加擔心嘅一個點咧，就係佢會唔會變乾，會唔會乾到同我個皮膚分離咗咧？佢又真係冇喎，仲係好貼膚。完成呢個12個鐘頭實測。而家嘅時間係11點40分，持妝成12個鐘，我諗大家 OT 咧都差唔多要收工噶啦。呢個妝效咧，我自己非常之滿意。今日有出過門口嘅，但係就一出一入，琴日今日唔算好熱嘅。個妝效就係咁樣。4個鐘頭嘅時候咧，出油嘅情況係達到高峰之後就冇乜點再出多油。中近少少俾大家望清楚，主要都係兩邊鼻翼，其他位置啊真係好完好啊。就係咁樣，本身係乾肌啦，春天啦或者真係好熱嘅天氣，鼻兩邊咧我就會泛少少油啦，尤其是隨住年齡嘅增長啦，我覺得我而家出油嘅情況咧係比以前後生嗰陣明顯咗嘅。但係只要我揀翻啱嘅底妝，夠持久嘅底妝啦，再加埋我做好保濕啦，基本上咧我個妝就唔會點樣出油或者用得好犀利噶啦。但係始終人人嘅膚質都唔同啦，身處嘅環境、工作嘅環境又唔同啦，可能你全日都要掹住，好似蒸爐咁樣蒸住你。如果
果萬一真係炆咗成日啦，真係出咗少少油，用咗少少妝，我哋點樣可以最簡單快捷輕輕補個妝呢？示範一個超簡單嘅，你只需要準備3樣嘢，就係一張紙巾啦，一支保濕噴霧啦，仲有圓形嘅 Second Skin Burr Cushion。講緊你出晒油溶妝嘛，所以咧一定要將你面上面已經好污糟嘅油咧印走先。如果直接搭啲粉上去咧，其實你個油再加埋嗰啲粉咧係極度污糟啦，之餘仲有機會會堵塞咗你個毛孔，然之後你就會好容易生粒粒啦、暗瘡啦。一張紙巾好簡單嘅啫，輕輕咁印，跟住就補一補濕啦。因為我係乾肌啦，所以我任何時候都需要補濕啦。但係如果你覺得你個膚質都真係唔係好乾嘅，咁其實你連補濕呢個步驟咧，你都可以 skip 噶啦。因為呢盒入邊咧，佢都有補濕嘅成分噶嘛，咁你就直接用佢啦。不過極度建議大家呢一個泡唔好直接咁樣懟落你塊面度啦。如果你又攞又用咁樣，有塊面咁樣極度污糟咯，你呢個 cushion 咧好快就唔用得噶啦，因為佢會有細菌喺上邊啊。建議大家工具上面咧真係要注意一下個衛生，咁你就可以另外分唔同嘅泡啦。佢咪有2個芯嘅，入邊咧其實都仲有個泡泡嘅，你就可以咁樣分開2個，一個出門用嘅，一個喺屋企用啦。得閒又注意洗一洗佢，又或者你可以攞支粉底掃即係下掃去用。攞完個粉底之後咧，喺隻手度印開，再攞多2轉。呢個份量咧應該夠晒你去補妝用噶啦。有多添啊！咁樣去印翻溶咗嘅位置，用 cushion 的話咧都一樣啦。攞完之後印喺個手度。頭先講過，因為咧佢係 liquid to powder 噶嘛，所以咧你用完佢之後咧，連碎粉啊、粉餅都唔使用。2款 cushion 各有特色，適合唔同嘅場合。方形咧可以打造精緻無瑕嘅底妝，適合約會啦或者要見客重要日子嘅時候，打造精緻完美嘅妝容。咁呢一盒咧更加適合日常啦，同埋再方便啲，因為咧佢 liquid to powder， 碎粉都唔使上，就可以打造到個好自然日常，望到好似冇化妝藝素顏嘅妝容，但係又精神咗。上班族咧日常每日都要化妝，但係又唔想化到咁完整嘅，就可以用圓形。所以2款咧，我覺得各有用途，各有唔同嘅優點。2款粉底唔知大家覺得邊款啱你啲，邊款正啲呢？嗱，我自己好老實咧，我就係用方形多啲嘅，因為我要上鏡啦，同埋我瑕疵比較多，我需要遮嘅地方比較多，所以咧我自己用方形係多啲嘅。話俾我聽你中意邊一個多啲，邊個適合你多啲，喺下邊留言。約定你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